一次我做咗唔知我做咗行政啊，定係做監製。嗰陣時唔係我做行政，唔記得喺邊間戲啦，就係佩璇李佩璇做導演嘅，李寶團葉飛翔啊，李寶團做導演，咁我周圍巡廠巡廳度玩咁嗰班演員喺下邊玩，咁佩璇就唔知點我就撳咪落去講聲，咁我話大家唔該尊重下自己啦，咁就靜晒，佢哋而家把聲，同埋個歌曲都話淨係聽到你冇聲，聽到你啲粗口，唔會講粗口，我就係話你唔會講粗口，唔係我嗰陣時冇講粗口，我唔應該講我百度去我就係話各位尊重我自己啊，就咁樣，我唔記得係呢句説話，已經浸住晒個場啦，已經係啊。喂，咁你即係從影從事咁多年咧，我諗最令到觀眾記得嘅算唔算係啲福星戲？咁做我諗係啦，但係我自己就即係我最中意嘅咧，點解？例如啦，to buy it. 就天高正傳。天高正傳。My father keep opening stupid 我自己導演嘅 TV 我最中意嘅 video in my TV. 我喺圖片係譚詠麟嗰度。係啦。譚詠麟張係我自己做緊咁但係啲人記得冚唪唥都係喜劇，係咯。咁我唔知點解，我好無奈嘅。點解啊？咁我即係你話我唔識做嘢嘅啫，唔識做喜劇，咁係咪即係咁啊講粗口？喂，咁你近年喺即係如果我哋嘅身處台灣啦，咁你嚟睇咩？我近即係呢個年紀半退休㗎啦，已經係啊，即係之前仲有拍戲，咁就疫情之後，我見到啱啱開始疫情，啱開始啦，即係嗰時仲有香港音樂拍嘅電影，咁就唔拍。你之前拍咗一部電影香港，我都有。最後呢個叫老粒。What did I just saw? 老粒之後，即係仲有一套。Mommy's store is 係啊，即係兩咁，我唔記得邊個 Oh, 嘅，我都知 stop 就係。 looking for it. I will take that, but I'm gonna back to death because the leg keep pushing me to the roof. Yeah, I die for no reason because the. 到最近。Why am I still like 叫做 it? 客串，大概係幾好嘅咁，就拍翻。咁但係自己都仲諗，我成日都仲想話，即係拍翻到人一定要有最後合作啊。咁即係導演嘅比較中意啲嘅戲咯。咁你想拍咩題材咧？呢樣題材就好難講，就先至會你又唔到你。唔係商業一定要邊個層次啊？係咪先？係咯，但係我唔想拍，主要我唔想拍喜劇。但係觀眾期待你演喜劇喎。我唔係，可能我自己唔演都未定，即係我導演啊嘛，唔係一定要。咁但係好多觀眾大眾。咁我唔知你對條邊算啦。但係我哋真係你做嘅即係每一間呢個我自己做一份做咁就無謂咯。喂，呢個仲係仲喺手啊。但係即係開始諗，未諗到咁深。我諗即係我身體仲可以嘅時候，拍俾你咁。係咯，做多啲啦，觀眾好掛住你啊！唔係，咁以前我都有啦。以前有一段時間，成日喺大陸就全部都係做導演。咁啊，你做導演㗎？你唔係做演員㗎？做演員少部分。全部都多數係導演。電視劇同埋嗰時好興，但係好興一個電視電影咯。佢叫數字電影，即係大陸嗰個中央台嘅電影係專門拍嗰啲咁到後來最後最近嘅應該係點講？10年8年啦。咁又聽到你成日請我拍，我拍你就真係好啦。咁但係都係喜劇多，不過有啲咧就好即係好啲，即係唔係咁
嗱，最後香港最後嗰部我最中意冇啦。係咯，我都有睇啊。即係我自己嗰個人物幾個 I 人 was always lag. Why do I have? Am I gonna disconnect that again? I hate disconnected. I always disconnect every time in a country. It's because 仲有排拍啦。咁始終 Blue Kid the Crush is so broken. Why? I want good sex. I did some like 而家唔可以答你喎，而家答你你係假嘅。我唔收錢都做我唔講啊呢個。咁 and I 我到時嘅時候唔 with 會個組唔會我先至想你嘅。唔係呢個問題嘅，我都係嗰句啦。我哋即係因為可能係我哋嗰個年代咧係好念舊嘅，你都知啦。我成日都嚟探你，咁啊，你都成日啦，3喂年啦，仲唔算成？我3年冇得嚟啊！我咪唔想嚟啊！我同你聯絡，我都話我好想嚟啊！我咪唔想嚟啊！係咪先？我哋都係嗰句啦，飲水思源啊，冇馮淬帆冇今日啊！呢個我成日都咁講啊，係啊，期待啊，期待緊歌，唔可以叫復出歌，唔可以因為你冇退出過，係啦，咁啊，多啲好嘢，身體健康，好啊，多謝晒，多謝，拜拜。if the house don't give me good sex, I'm killing the house. 坐喺我側邊咧，我諗闊別咗熒幕都好耐㗎啦，殷志強，泰國嘅朋友，香港嘅朋友， Before I wolf of 下次嘅 myself, 碧 it 血 is 天天贏家上咧， it 大家應 is 該好 just 清 a 楚， wolf 就展超啦。 It's no 多謝晒，其實好開心啦。 nothing. Please, good sex. I'm begging you. If no, I'm killing you. ，Why？都係㗎。 To 其實我 get 幾中意泰國 something 嘅，因為我 nice, 覺得 but 泰國係一個非 you 常 scare 之 me. 好打高爾夫球。 I'm trying 我 to. 諗好多觀眾咧唔知道殷志強咧原來係高爾夫球嘅高手嚟嘅，佢係教練嚟㗎又喎。唔可以話係好高手，我曾經係個教練，因為嗰時打到都係教練級數啦，咁啊後期就都退翻落嚟。因為其實我覺得我比較中意運動啦，咁喺運動上高咧，我覺得我應該有翻少成績咁樣。因為其實我以前都係一啲以前係香港嘅運動員，咁啊香港嘅跆拳道運動員，我代表香港。 Let me good 嗰 sex. 陣話殷志強就講話你本身係一個電競嘅運動員啦，咁點解會入電視圈嘅咧？其實當年咧，我入電視圈係因為我係 Follow 香 me 港 good 人。 sex. 咁嗰時候我有個師兄啦，個師兄咁佢就想做老師，咁佢又冇途徑又冇門，咁啱咧 TVB 就有個藝員 I think I'm gonna starve. 咁呢個訓練學院裏邊咧就第一期嘅藝員訓練班裏邊多咗一樣嘢，就叫做武術藝員訓練班。呢佢覺得好奇怪，咁點咧？咁佢想報，咁佢一個人報又好似唔知點咁樣，於是我就掹埋我，咁啊我好奇怪，咁有一日就問我攞張3毛相，攞2張3毛相唔知點解啊，跟住就填咗方。佢幫你填，佢幫我填。幫我填咗方，交咗相，咁上 TVB 咁樣。跟住我好奇怪，嗰時我做緊酒店，咁我無端端 TVB 就打開 office，咁我揾我，點解？我突然間想，喂，即係有一次我哋茶餘飯後傾偈咧，講我哋業卷㗎嘛，講下咁啊，我以為佢講下笑嘅，點不知原來真係報咗。咁於是乎咧就嗰時都仲年青啊，咁就諗住啊諗下。又開咗幾次 interview，又 interview，於是好啦，就試下咁樣入咗武術藝員訓練班，咁啊學習啲翻打跌打啦，你知做武師必須要學嘅。我想問下你先，你個朋友有冇入到先？嗱，我朋友咧到而家咧，佢已經係一個喺荷里活成為一個荷里活嘅電影導演，亦都係電影動作嘅特技嘅導演。即係話你入行咧就先入 TVB 先嘅。係我入 TVB 先嘅。但係點解會去咗亞視咧？咁其實咧，我哋喺 TVB 就做咗嗰2年嘅叫做訓練班合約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出咗嚟。你上住咗年啦？點解要出嚟？因為其實都即係人工問題啦。呢個啊？咁同埋因為嗰時我覺得就係要用嘅錢比我平時即係支持住你嘅生活費係啦。咁於是乎咧咁咁啱咧就
有一次咧就撞到個朋友，嗰個朋友咧就係嗰時廣告行業都比較發達嘅。咁佢一間道德窗口店，咁佢就話喂不如咁啦，試下你嘗試下睇下咁高大咁啊，嘗試去拍下廣告啊，睇下得唔得啊？咁咧我點會都好啊。因為其實有啲朋友都會出去秘撈嘅，咁我啲電影做啲武師啊，咁我咁鬼高大，咁我都做邊個替身啦？咁於是乎咁就咁啊叫喂，咁啊嗰時咧就係咁啱有個電視電影唔係電視嘅廣告，咁啊叫咗我去試咯，一試咧咁跟住就好快脆咁樣講，喂個導演好中意你，揾你做喎，我好啊，咁但係咧哇做一日嘅時候已經係 TVB 嘅接2個幾人工啊！咁犀利？你做咩嘢咁高人工？或者個抽油煙機嘅廣告，即係拍咗唔知2-3個 shot 咁嘅啫。咁但係就同嗰陣時有個模範夫妻咁，即係 TVB 咪揀孫紅夫妻同佢一齊拍。咁自從拍咗嗰個廣告之後咧，咁跟住咧就出咗街之後咧，就好多我唔知喎，好多香港嘅有啲 top 嗰啲 model agency 咁啊走嚟睇我。咁啊，跟住喂， hate this place. So goodbye. 喂卡神有咩？我有啲咩執我揾你做，好咁啊。I'm dropping anything. 咁於是乎咧，就喺嗰段時間咧，我就即係拍咗幾年嘅有電視廣告啦，啲硬照啦， Goodbye. 甚至乎最後咧，因為我比較高大，咁亦都有啲嘢。